大家好，我係 Ken。今期嘅影片重點呢，就想同大家嚟講講華僑城時隔多年終於醒起，佢喺鹽湖畔呢係有幾座樓未賣嘅。今期嘅主題就係華僑城新加推咗鹽湖畔頭牌嘅11座大平層單位，價錢非常之有驚喜。均價嘅話，低樓層6000幾，高樓層20零樓、30樓嗰啲呢8000幾。咁啊，大家都會知道啦。頭牌嘅湖景咧，越高就望得越靚嘅。不過咧，就係成棟樓、成座住宅樓嚟講咧，大家除翻個中間值7000零蚊左右嘅均價，就可以喺新區買到無遮擋湖景嘅單位啦。194平方同埋182平方係今次新加推嘅兩隻大平層單位嚟嘅，總價150萬左右就可以喺新區為你嘅人生下半場提供一個無遮擋湖景嘅大平層。咁啊，因為咧現時啦，成個鹽湖畔咧都仲係地盤嚟嘅，咁所以話今日咧我都要付出好巨大嘅努力。大家而家都見到啦，個太陽咧比較之猛烈。咁我陣間咧會去買兩支水，因為咧仲係地盤，而且今日咧嗰個工程 lift 係冇開嘅，要單靠兩隻腳行上去，所以話今日咧已經係預咗行到腳跛噶啦，但係都要堅持上去，大概係20零樓嘅位置，帶大家呈一個非常之靚嘅樓層 OK、高度 OK、俯視落去嘅無遮擋豔陽湖景色。我哋而家就即刻出發啦！守得雲開見月明。咁啊，經過呢一個堅持不懈嘅努力，終於擒咗上嚟20零樓啦啊！咁啊，今日嘅呢件事咧，講呢件事之前，大家記得 like、subscribe 支持下我哋今日嘅辛苦付出啊！咁啊，講起翻一件陳年舊事啊，講起就係咸豐年前咧嗰段時間咧，都仲係 Covid 嘅嗰段時間，咁啊就香港咧疫情封關啊嘛。當其時咧，我哋啲客人要買樓嘅話，就係睇片、空中轉訂金，跟住咧就隔山買牛嘅。當其時咧，今日呢件事就令我諗起有一個客人，咁啊就對比香港城同埋華僑城嘅。當其時咧，我就極力之推介華僑城嘅單位，你不如考慮下華僑城啦，因為大家個價錢咧係當時係差唔多嘅 ，OK。但係咧，因為當其時香港城咧喺第5屆政府內部咧就吹得好痕啦嚇，包括係第一次開波、第二次開波咧都係喺政府內部開波嘅。咁啊，當其時咧佢最後決定都係考慮下香港城，跟住因為當其時嘅情況同埋今日嘅鹽湖畔係一樣嘅，都係冇 lift 搭嘅，只可以通過腳11路巴士行上嚟嘅。佢睇啱一套26樓嘅單位，跟住我就咁樣啦，行上去26樓，影咗呢個單位嘅來龍俾佢，最後邊就買咗啦。啊，點知呢個回力標咧喺幾年後嘅今日就彈翻落我嘅身上。啊，不過唔緊要，經過呢個堅持不懈嘅努力咧，我哋終於咧喺呢個接近山頂嘅位置咧睇到呢個咁靚嘅 view 啦，270度嘅無遮擋豔陽湖景 view。呢一個高度，呢一座樓係成個豔陽湖佔地幾百畝嘅湖，全部都可以睇晒。同埋如果你揀嘅單位夠高咧，係連呢一個咁闊嘅西江河面都係可以望得到㗎。同埋咧遠處嘅山景，
所以話呢個係極其之享受嘅觀景單位啊！咁啊，大家都可以見到啦，佢係一個轉角形嘅露台啦。咁所以話你喺呢個客廳嘅位置咧，無論你企喺客廳嘅邊個角落頭都好，都可以見到呢一個咁靚嘅 view。好啦，咁我今日咧都係充足咧做足晒功課嘅，同大家嚟啦。希望詳細地咁樣去介紹下呢個單位嘅。我哋首先講下呢一個露台先，大家都可以見到啦，佢係一個 L 型嘅露台啦。呢邊嘅長度咧係可以去到6.6米嘅，咁啊呢一邊打豎嘅長度咧係可以去到5.5米嘅，亦即係話如果呢個露台打橫嚟計嘅話咧，佢嘅長度就已經可以去到啦12.1米嘅。齋係呢個露台佢嘅面積就已經係20零個平方噶啦，所以話一個非常之大嘅觀景露台。好，我哋睇翻啦。拉長啲，我哋嚟睇睇呢一個客廳啦。客廳咧就正如啦，我哋喺影片見到嘅，呢一個係一個橫廳嚟嘅。咁啊，成個橫廳嚟講咧，佢嘅開間啦係可以去到6.3米嘅。呢邊咧望住咁靚嘅 view 就梗係俾你擺 sofa 噶啦。呢邊咧靠近廚房嘅位置啦，就係佢嘅飯廳嚟嘅。OK， 就會喺呢度啦。咁啊，入邊呢度咧就係廚房。咁啊，首先我想講下呢一個大平層嘅第一個缺點啊，就係佢入邊嘅內籠咧可改動嘅空間會比較之少啊。呢個咧，所以話好似廚房呢個位啦，如果大家真係嫌唔夠大嘅話咧，你可以盡可能改動嘅方法就係盡可能咁樣拆咗呢一個即係裝趟門嘅呢一幅牆。盡量咧就做翻嗰種半開放式嘅廚房同埋中島台同埋 island 一齊去用翻，咁啊就會咧個廚房比較顯大少少。好啦，我哋轉翻去入門口個位置啦。咁啊呢個咧就係大平層單位嚟嘅，呢隻咧係194平方嘅4房2廳4廁。咁啊隔離嗰個咧就係182平方嘅4房2廳3廁，亦即係話我哋而家介紹緊嘅呢個194平方咧，佢係一個3套房嘅單位2梯2房。專梯入戶嘅咁我哋啱啱咧行樓梯咧就喺嗰個位嘅，咁嗰個咧係日後嘅走火梯嚟嘅。咁現時咧大家見到啦，有紅色排山嘅呢個位置咧就係嗰個出電梯口嘅位。咁現時呢個咧長方形嘅位置將近有10零個平方嘅長方形嘅位置咧，就係你嘅入戶花園。所以話你到時候翻屋企嘅時候咧，咁你喺出邊着邋遢嘅鞋啦，咁你可以喺度咧裝翻個成面牆嘅鞋櫃。咁跟住咧，將你邋遢嘅鞋咧放喺度，換翻對拖鞋行入去或者咧下邊個鴛鴦湖啦咁大啊嘛，係嘛？咁你嘅戰車山地車又好，唔理你咩單車都好，你就直接放喺度得啦，因為呢度大把位俾你擺。好啦，入到嚟啦，其實呢度咧算係一個入戶玄關嘅位置。咁因為咧，我哋覺得咧，佢呢個出邊嘅專梯入伙嘅走廊位唔好嘥啦，咁所以話咧呢邊變成入戶玄關，入邊嘅話咧就變翻你嘅室內。咁你可以見到啦。咁呢度咧係會有2線啦間斷牆嘅。因為風俗嚟講嘅話咧，就唔希望入門口開始可以睇晒成個屋企或者係成個客廳嘅全貌嘅。所以話呢度交付咧會有2線間斷牆會作為一個間斷嘅。但係咧呢2線牆咧就係唔係實牆嚟嘅，都可以抌咗佢嘅。所以話大家如果係想一入到門口就望到咁靚嘅 view 嘅話咧，咁你就可以啦，將呢個牆咧打咗佢，入門口就可以見到咁靚嘅 view 噶啦，可以見到湖景噶啦。所以話大家如果budget充足嘅情況下，咁盡量買高啲，買到去20零樓咁我覺得咧呢個就係你人生下半場嘅一個比較之好嘅歸宿啦。好，轉翻過嚟啦。呢度係客廳嘛，啱啱有介紹到嘅呢個橫廳嘅位置。咁隔離嘅話咧，呢度咧會有間房嘅。咁當然大家見到啦，呢間房同埋客廳咧會黐得有啲近，而且咧佢本身都已經有咁多間房啦，所以呢個地方大家可以作為咧一個偏廳去使用嘅。呢度嘅話，到時候你有啲咩陳年茶葉陳皮你就可以喺度擺張茶台，跟住咧坐喺度向前望，就已經可以望到啦咁靚嘅 view 啦。上到嚟20零樓咧，就真係會有種啦君臨天下嘅感覺。只不過今日個霧咧，羽毛會有啲大，所以話咧，如果清啲嘅話咧，後邊嗰排山全部都可以望得清。跟住呢度啦，
呢度咧會有個凹入去嘅地方嘅，呢個咧如果睇得多保利花園嘅街坊應該都知道啦。呢啲凹入去嘅地方咧，通常嚟講啦，就可以俾大家去做翻個酒櫃嘅，或者你有啲高達啦，你有啲模型嘅話咧，呢度可以做翻個裝飾櫃嘅，就放喺呢個位置。當然啦，保利嗰個咧就孤寒啲，只有呢度一半嘅大細嘅啫。咁我覺得咧佢預留咗咁大嘅一線咧，咁就啱啱好啦。入翻嚟室內啦。室內首先咧，呢度會有2間套房嘅，睇第一間先。第一間就會喺度啦，呢度係佢嘅廁所預留位，跟住咧就係有個好嘅地方，就係佢嘅瞓覺嘅嗰張床咧，就係唔對住廁所門口嘅。跟住呢度咧就係嗰個大窗口嘅位置啊。呢間房亦都係可以望到呢一個咁靚嘅湖景。但係咧佢有個唔好嘅地方，第二個缺點我哋咧講緊咧望湖嘅呢度咧。喺平面圖上邊即係正常唔做大改動嘅情況下咧，呢個唔係主人房嚟嘅，隔離嗰個亦都唔係主人房嚟嘅。咁所以話其實望到最近最無遮擋嘅湖景咧，其實都唔係主人房，係一啲客房嘅位置。嚟到呢度，呢度咧就第2間套房嘅，一樣噶啦。廁所咧就唔對床嘅入翻嚟咧，亦都係呢一個咁靚嘅無遮擋嘅湖景，非常之好。好，我哋出翻去啦。咁如果咧夾硬改成主人房得唔得咧？得嘅，我諗到一條橋，就係因為佢嘅後邊呢一線牆房間同埋房間之間嘅過線牆咧就唔可以打嘅，所以話牆體你要保留，唔可以做到嗰種極致嘅2間房拼成1間房，所以你只可以咁樣改啦。喺呢度另外整線房間嘅門，咁從呢個門口入去開始就已經係主人房啦。咁至於係邊間係衣帽間，邊個係瞓覺嘅位置就你自己定啦。如果你係覺得我間主人房一定要呢一個咁靚嘅湖景嘅情況下成個湖形咧就分左右兩邊嘅，我哋啱啱睇嘅係左手邊，呢度咧就係佢嘅右手邊啦。右手邊首先入到嚟咧，呢度會有個廁所位嘅，大家可以睇睇。呢個廁所位就真係廁所位嚟嘅，即係冇企缸嘅嚇。你話夾硬做得唔得咧？得嘅，細咗少少嘅啫。OK， 咁入到嚟咧，呢度就係只有1間房噶啦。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主人房入到嚟嘅話，呢度會預留咗一個衣帽間嘅。就會喺翻呢度衣帽間隔離咧就係一個大廁所啦。呢個係真正可以放得落浴缸嘅大廁所嚟嘅。好啦，轉翻過嚟咧，大家見到呢一個佔地面積都知道呢個唔係啱啱介紹嘅嗰啲細房嚟㗎，呢個係正宗嘅。非常之大嘅一間主人房，我粗略計下先，個面積嘅話咧有成25個幾平方左右噶啦，呢一間主人房。咁我啱啱講嘅窗口嘅景觀就係咁樣啦。因為咧呢度會有條承重柱嘅原因，咁所以話你唔似另外嗰2間房咁樣，你可以好直接唔需要側頭，唔需要歪頭就可以望到湖。呢度首先第一個有條柱遮住，第二個嘅話偏向於後邊嗰一排嘅住宅樓，所以話你可以感覺到呢個270度嘅窗口咧，就唔似客廳咁樣，唔似主露台咁樣，係270度嘅湖景啦。好，咁呢個咧就194平方嘅，我哋而家直接行過去咧，182平方，俾大家嚟睇下。哇，今日真係好熱啊！好啦，182平方，呢度咧就係182平方嘅走火梯嚟嘅，一樣噶啦。紅色排山嘅位置咧，就係嗰個出電梯嘅位置。一出到嚟電梯咧，呢度就會有一個入戶花園啦。呢2伙嘅入戶花園咧，基本上個大細係差唔多嘅，亦都會有個通風窗喺度，俾你保持翻走廊嘅呢個通風性。亦即係話你回南天咧，你嘅入戶花園咧就唔會話變到成個泳池咁啦，濕滴滴嘅，呢個就唔會，大家可以放心。咁入翻嚟咧，呢度就係佢嘅室內嘅位置啦。
室內嘅話，呢度咧會有一個長方形嘅空間啦，俾你可以咧整一排嘅鞋櫃嘅。當然你鞋櫃咧整出邊都冇問題。你可以咧喺入門口呢度啦，整啲花啦，整啲掛畫啦，去豐富你成間屋嘅裝飾。咁跟住咧，我哋啱啱嗰個194咧就係橫廳嚟嘅。咁呢個182咧，佢就係一個豎廳嚟嘅，正宗嘅豎廳嘅設計。唔知點解咧，我嚟到大平層咧，如果我見到唔係嗰啲咩 T 字廳啦、L 廳啦、橫廳咧，多多少少我都會覺得有啲怪怪地嚇，因為豎廳會顯得比較小氣啲。咁嚟到主露台啦，主露台咧佢就唔係嗰種轉角嘅露台啦，大家見到咧佢係一個長露台嚟嘅，可以懟出嚟睇一睇，呢一個長露台。不過咧個長露台咧就真係好長嘅，講緊個開間咧可以去到7.5米。咁行出去咧，亦都係可以見到啦呢一個無遮擋嘅豔陽湖嘅景色啦。當然，如果你要睇翻佢右手邊嘅湖景咧，咁你行出去呢個露台嗰陣時，你就要向右手邊啦，咁樣側下個頭先得啦。因為佢唔似194平方咧，因為佢呢度都係露台嚟嘅，所以話佢呢度咧可以穿出去就可以見到呢個270度啦。咁呢度咧就得180度嘅啫。轉翻過去啦，咁呢度咧就係佢嘅呢一個飯廳啦。飯廳嘅開間咧係3.3米嘅，啱啱客廳嘅開間唔記得講，客廳嘅開間咧係4.5米嘅開間。咁嚟到飯廳呢度咧，呢度會有一大線嘅窗口預留位嘅，所以話呢個單位咧亦都係一個啦南北對流嘅單位啦。過到去嗰邊咧就係呢一個廚房啦，182嘅廚房咧同埋194嘅廚房咧基本上係差唔多大細嘅。OK。好啦，呢個單位咧有少少類似於飛機戶型，只不過咧佢就歪去呢邊嘅房間咧就得一間房嘅啫，就唔係2間房。首先入到嚟咧，呢度就會有一個套房啦。呢個咧係182平方嘅4房2廳3廁嘅單位，亦即係話咧佢係一個雙套房嘅單位。呢間房嘅開間咧係可以去到3.6米嘅。3.6米係咩水準咧？就相當於大家而家買個120平方嘅4房單位，佢嘅主人房嘅開間就同呢間細房嘅開間咧係一樣嘅。不過咧溫馨提示呢度日後嘅裝修咧要落少少功夫因為大家見到啦，因為佢係一個大平層嘅單位啦，咁所以話佢本身嘅建築結構咧同埋正常嘅住宅樓係會有啲唔同嘅。所以話點解大家去睇翻佢隔離豔湖畔一座嘅360平方嗰陣時咧，點解客廳會有幾條柱包括啱啱嘅194，點解佢嘅主人房會有幾條柱？因為佢嘅建築結構就係唔一樣嘅。所以大家見到啦，呢度咧會有個消防山加消防喉嘅位，到時候大家咧裝修嗰陣時要諗辦法將佢包住啦。當然你亦都可以咧瞓覺嘅房間嚟講，相對咧咁樣包住會有啲阻，所以呢間房大家可以作為咧一個偏廳去用翻嘅。入翻嚟呢度啦，呢度仲有一間房呢間房咧就細啲嘅，呢間房嘅開間咧就3米，不過咧佢就一個啦望景嘅房間啦，真係靚。所以睇翻大家側重於邊一點咯，即係我哋講嘅不成文嘅鐵三角原則你又要景靚嘅，又要戶型靚嘅，咁價錢就肯定唔平㗎啦。咁你要景靚嘅，價錢平嘅，咁戶型就肯定差啦。咁你又要價錢平，又要戶型靚嘅話咧，咁景咧就唔一定靚嘅。所以話大家要守好呢一個鐵三角嘅原則。所以喺呢一個位置嚟講，戶型爭緊啲，但係佢嘅價錢、佢嘅景色絕對係俾到你超一流嘅體驗嘅。咁呢度咧就係出邊嘅廁所嚟嘅。做唔做到企缸沖涼房咧？做到嘅。細咗啲嘅啫，既然你嘅廁所咁多啦，所以我覺得你不如就直接就愛嚟做馬桶啦，係嘛？你咁大間屋，你肯定要接待朋友嘅，咁呢度就專門攞嚟接待朋友啦。過翻喺度啦，呢度仲有間細房，呢間房仲細，呢間房咧係2.5米嘅開間嘅，望咩景色咧？望翻呢邊北邊嘅魚塘景，都算係開揚嘅。即係唔知係咪擒咗20幾層嘅原因，都有啲喘氣。主要係咧，你擒咗去20幾層，
你仲要介紹2間大件嘢。你話介紹2間細嘢咧，咩90零平方咧都仲好啲。介紹2間大件嘢，好啦，咁啊嚟到呢個182平方嘅最後一 part 啦啊！咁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嘅位置啦。主人房咧其實係相連嘅啊，大家可以將呢度咧理解為咧佢嘅衣帽間啊。咁啊衣帽間呢度咧，佢就係同埋啱啱嗰間2米半嘅細房咧係一樣噶啦，就係咧望翻呢一個北邊嘅魚塘景嘅，整體嚟講係好開揚，所以話你喺度化妝咧個心情都會靚啲嘅。咁當然啦，如果你話將化妝台咧整翻入主人房入邊咧，就更加開心添，因為係望翻呢個湖景嘅。好啦，首先入門口呢度咧就係佢嘅廁所位，廁所咧係大廁所嚟嘅，所以話可以放得落浴缸嘅。啊，隔離咧仲有個位置嘅噃。點解我會話將啱啱嗰個地方我嚟做衣帽間呢？就係因為咧，如果你呢個位置咧攞嚟做衣帽間，對於一間180幾嘅平方嘅屋嚟講咧，多多少少會有啲孤寒，所以你不如咧用埋嗰間房啦。咁啊呢度嘅話咧，大家就可以將呢幅牆抌咗佢，就變翻成啦主人房啦，放床一部分，或者你喺度咧，你可以另外啦做翻個平時你夜晚啦撻條嘆世界睇電影啊，放塊投影儀。放塊投影布，咁啊你可以將呢度咧變成一個細型嘅私家影院都冇問題啊，甚至乎咧放埋張台，放埋張梳化，拎埋酒杯同埋太太喺呢間房入邊都得啊，因為成間房咧其實都係算比較之大嘅。呢間房嘅開間咧，同大家講翻可以去到5.9米嘅開間啦。5.9米咧，亦即係話如果大家睇過一啲100幾平方嘅橫廳咧，呢一間主人房嘅開間就同嗰啲橫廳嘅弧形嘅客廳咧係差唔多長度嘅。好，嚟到呢度啦，依然都係啦，咁靚嘅景色，非常之正，真係見到呢個景，我都覺得我今日行上嚟咧係值得嘅。點講咧？總結我哋行翻出去先講啊。主露台嘅景靚啲啊！最後做翻個總結先。點講呢？低樓層6000零蚊，高樓層8000零蚊，打翻個平均呢，均價係7000蚊左右嘅華僑城鹽湖畔專梯專戶2梯2伙嘅大平層單位。咁啊，大家可以咧粗略用7000蚊去計下個總價啊。總價嚟講嘅話咧，甚至乎係應該係150萬左右啊，甚至乎都唔到嘅咁嘅價錢，你就可以咧買到套咁嘅嘢。我都係想講下啦，因為我哋本身咧做嘅灣區城市比較多嘅，周邊嘅城市咩價一清二楚。如果你唔介意嘅啊，其實咧相同嘅價錢咧喺其他城市，你只可以買到套剛需嘅3房。甚至乎係110至到120左右嘅4房，但係你喺肇慶新區喺華僑城鹽湖畔呢度，你可以買到一個啦絕靚嘅無遮擋嘅大平層湖景單位，所以咧就睇翻大家點樣衡量啦。反正你都係預咗咧係長期退休嘅，我已經諗咗已經係唔翻香港住嘅，我就將成副身家咧都擺入內地。去過翻我自己人生下半場嘅，咁我又想住大屋，又想要靚啲嘅 view 嘅，咁我覺得現時大平層華僑城嘅呢個產品，大家可以考慮下，因為放眼成個肇慶，無論你係端州又好，鼎湖都好，肇慶新區都好，你要望景嘅大平層咧屈指可數啊！咁啊比較出名嘅咧，保利雲禧，咁啊閒閒地咧300萬、280萬起步。咁啊個景咧都冇呢度咁靚啊！呢度咧就總價1字頭100零萬就可以買到啦。如果大家感興趣嘅，歡迎聯繫翻啦，我左上角嘅 WhatsApp 同埋 WeChat 進行一個詳細嘅諮詢啊！咁啊亦都咧希望大家可以啦點翻個 like 啦subscribe， 咁啊可以支持下我哋。咁啊今期影片咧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啦，拜拜。